大家好，我係高子軒，今日邊個點？你玩嘢啊？大家好，我冰白啊！係冰白，我今日會為大家帶嚟 CS1.6嘅實況係啦。係，係，呢個服務器咧係咩服務器？因為呢一個係深圳鄉巴佬服務器。呢個服務器主要係玩闖關嘅。唔俾我入去。好啦，介紹啊！介紹。玩過晒啦。好啦，呢個服務器玩咩㗎？呢個服務器我主要玩啲闖關嘅。於是就爆，玩過啦嘛。咦？佢唔俾我出去，出咗嚟啦。咁講下今次。有迷宮。今次係咪第一次？唔係第10次啦。今次我係第10次玩呢個地圖啦。哎呀！我玩過啦嘛。呢個服務器撳 V 咧就會有啲好特別嘅。F4係傳點 F5係復活 F6係重生。呢個係迷宮嚟。唔使啦，我反正我都記得個路啦。咩路啊？呢度咪你嚟嗰度咯。係啊，係呢個3，我搞錯咗條路。落翻。係行呢邊。講嘢啊！實況要講嘢㗎。唔係呢度過關。咦？呢個係跑酷。咦？唔使跟住 number 嘅。根本唔使㗎。跑步機最討厭。應該冇刀嘅。你冧落去。呢度。咦？跌咗落去點樣翻返嚟？哎呀！嗰啲卡。衝啊！Yes。行邊度好咧？傳點。F4係傳點。呢度我最討厭啦。咦？呢度係我最討厭嘅一部分。咁怪嘅。你行第2條路啊！知。又嚟到呢度。呢條啦。要答問題㗎。咩？你要繼續做咯？唔係嘅話，佢點啊？因為咩？山嘅南面。錯咗。都。哎呀！去呢邊啊？佢去 S。呢邊要做咩啊？可以。驚佢又。咩啊？計數。玩嘢啊！搞錯咗。都係向左邊啦，左邊容易啲啊！去左邊。中間啦，不如。中間嗰個重力好難啊！開始轉。Yes。哇！
死人。好難啊！哇，好難啊！轉嚟轉去梗係啦，我要等佢轉到去中間呢度。呢嚿嘢，然後再繼續俾佢轉。喺度，escape，快啲！佢繼續轉喎。就要咁過啦。啱啱你玩過？係咪玩過？係。如果唔係點樣識過呢？我係特別嘉賓，係啊。嚇！呢度，快啲！過關，卡住晒。你唔使存檔喎。跟住我遲啲會為大家公佈一下我嘅作弊點樣做。咦？頭先打爛咗啲嘢。長啊嘛。誒？翻嚟。啲牆都怪怪地。冇血㗎。唔係呢個。係個。人哋。冇，我搞錯咗。好似唔係喎。最右邊啦。好乖。你呢度最討厭。咩㗎？車咯。點解？直接行過去就得咯。要衝過去啊嘛。等佢開，我哋就要即刻衝。開咩啊？佢冇。未有開到喎。打爛你！打爛佢。搞掂。快啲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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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因為你全老鼠。啊！哇！好彩。方向。仲唔嚟得切啊？都係好個位置㗎。咦？死！快啲傳咯！哎呀！咁唔切。這個。佢幾時開啊？我哋睇住先。開咗啦。你行過去，佢一定爭晒。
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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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做咩？做咩？做咩？都話冇用嘅。我記得都就好似可以行快啲。我諗咗一個辦法，咩啊？就係我嘅作弊。你都做啊？你 F4喺呢度傳到。係，然後再撳 F5，跟住就入咗去。首先我哋要喺架車上嗰度傳代先。F4打到，跟住再撳 F5，跟住入去，衝入去。我哋一陣間要呢個就係開嗰個機關。啊！喂，點衝啊？玩嘢啊！哦哦！機關喺裏邊。哎！自己行啦，係咪？然後我哋仲要着弊，唔係喎，呢個直接用槍得噶咯。只要你瞄得準嘅話。瞄咩啊？個掣。點瞄啊？F4嗰啲。快啲傳到！撳咗啦。我又要跑多次。用刀仔快啲啫嘛。開咗。過關。呢個伺服器有個好大嘅問題。係咯。就係存檔嗰度好容易俾人作弊咯。我一會有看美女吧？咩啊？有魚生喎！哇！你到了沒有？算啦，走啦。不看了。走啦！打爛佢！唔打啦。呢度係終點。未。唔係。打爛啦！呢個睇你仲有。咁邪惡嘅。啊！但係就係記得呢度有路。有時一陣間又話邊個勝利，邊個勝利，搞到我又要重新嚟過。所以個呢個冇咩難度。係咯，只要驚跌落去，然後我哋就要去嗰個地方穿牆。總之頭先爆佢嗰個吧。咩啊？哎！哎呀！我 F6啦。我記得係咁樣射穿㗎，我唔記得咗係要企喺個圈圈度先啱。首先落去應該爆佢菊花。好啊，我哋一陣間就去。咩圈？爆！即刻爆！爆啦！咩企喺圈圈度？哎！F4。哎呀！F4。我喺嗰上高度咪得啦。喺嗰
個圈附近全黨啊，記得。我都諗住咯。頭先，哎，我按錯了，我又要從跑過了。下次8號都翻。好，遲啲啊！你唔記得？啱啱我喺度都見到佢，我拍拍。打。好啦，好正經啲啊！喺度做咩啊？冇睇冇睇。啪！咦，有個掣喎，佢攞有上嗰有個掣。咦？空館。其實我哋本來應該去嗰度。點過去啊？誒？破！電腦爛咗。月線路。誒？嗰個咩？人影哦。你看到我嗎？爆！入咗去啦。咩啊？手機咯，差唔多玩晒啦。嗰啲入咗去點㗎？呢個咩啊？贏咗。嚟咗就係好似有個地方，我記得有個字喺度。誒？未完待續，係咪有人床㗎？誒？耶！未再做啦，未做。咩啊？A B C， 你有冇玩過？我有玩過下張。現在時間。咦？咁佢話要做咩啊？玩完。係咪嗰張嘢要打㗎好啦。 ？A B C D， 完全唔明啊！睇唔睇得明？真係殺咗總統啦！你總統啊？佢就係總統。應該係啊！好啦，我哋玩完。好啦。我哋下次再嚟啦。講大聲啲啊！你嚟啊！好啦，我哋今日嘅實況係啦，到呢度啦，係咁先啦，啊，拜拜。我哭。